各位，我頭先話唔好以潛意識嘅方法咧，已經完成咗成功通過咗各位啦。大家好啊，有咁培根呢集咧唔係第3集嘅打屁股塔第3集，呢個都係頭先嗰一集，只不過係第2集嘅續集延伸添潤。我已經成功通過咗嘅話，大概知道點樣啦。咁所以咧我就繼續啦。所以呢個就係第2集嘅添潤續集 ，yes。咁嘅訂閱同喜歡啦，呢度咁樣只通過到嘅。只要你訂閱同喜歡呢個位通過100萬次都唔係問題。Yes，let's go！ 睇嚟大家都記得訂閱同喜歡啦，咁我就唔多講住。雖然我唔會唔講，不過少啲講。咁我哋就睇下可唔可以成功挑戰呢個塔啦。我覺得就可能會喺呢個位失敗。同埋咧，同時我頭先結束咗嗰一集之後咧，我都加咗佢好友先。以防佢等下先 ，OK 都係超窄嘅，冇跌落去，有呢個位 easy。因為如果你覺得哇好難啊，咁樣已經輸咗俾潛意識，然後你就好難操作，覺得然後就失敗噶啦。咁所以只要你唔好輸俾潛意識，先後退又去到差唔多位置先跳，咪你好容易就會繼續輸咗落去噶啦。咁只要有呢種信心，我相信你一定得。同埋你已經訂閱咗有咁培根嘅啦嘛，開 IQ 180。嗱，睇下咁樣就會輸咗俾潛意識，就跌咗落去啦。所以只要加油就得噶啦。咁我咧就繼續啦。我翻去頭先個位先，暫停下。OK， 我而家實際示範一次先。首先咁樣就可以啦。只要你唔好輸咗俾潛意識咁樣就。好 wonderful 地通過，咁我頭先都係咁樣。OK， 希望冇人整蠱。我是 YouTuber， 請讓我通過。No way！Come on！ 如果唔係佢嘅話，我仲有通過咗。咁所以呢座塔大家都喺度玩，真係可以通過。我看到我有一個好友夾咗，今晚我都係同時輸咗。都崩潰下先，思考人生中，又喺度發夢。我相信大家上堂嘅時候通常都係咁。老師就話：你喺度思考人生啊！咁樣。OK，what the heck？ 你一嚟呢個位就輸。OK， 繼續。唔同大家吹水住啦，繼續先。我就唔係 Roblox YT 就係吹水 YT 啊！突然間就，雖然我會改，呢個又係吹水呢一個。我繼續。what？ 差啲以為要跌。OK， 咁我哋繼續上。都係冇輸俾潛意識。OK， 呢個位唔可以輸俾潛意識，只要相信自己一定做到嘅，又唔好輸俾潛意識，咁你就一定做到啦。好似我咁，我相信你一定做到嘅，因為你訂閱咗有咁就咁不斷，係有咁不斷都可以 IQ 180嘅，差啲唔記得咗佢，因為仲有少睇咗。What the heck？ 你好衰啊！竟然打我落去。所以你肯定會IQ 180嘅，咁我相信你一定通過到。又講翻嚟翻正話題先，睇下嗰個人係咩情況啊？因為打咗落去嘅，個咁食刺激邊個？我其實我應該係中點嘅人，就睇落去比較似課金嘅人多啲咯。係咪呢個？所以大家都喺度整蠱大家，真係可能成功咩 ？OK， 所以我揾到一個方法，離開體驗。又揀伺服器，揾個最少人嘅伺服器，再揾啲外觀冇課金嘅人。
有加入，咁我就相信應該好容易成功。然後都係攞翻嚟呢度會先。好嘅，咁少人，我相信肯定可以成功。得我同另外一個玩家，佢都唔係幾玩嘅，所以主打就一個喺度，所以我諗佢陣應該會退出。呢個就係我想要嘅環境，但係我都起碼想有一個人陪我。我覺得好無聊。Hi bro， 24009，要同我一齊玩啊！唔好整蠱我就得。但係我好似唔記得咗捷徑，不過我哋而家再行過去等於白費，因為我頭先係咪行咗捷徑啊？唔記得咗。咁觀眾幫我睇一睇啦，如果仲喺度睇緊視頻嘅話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第2集續集，咁我哋繼續。你應該覺得同頭先相比應該靜咗好多。頭先一片混亂嘅聲，喺度打嚟打去嘅聲，而家即刻安靜晒，淨係聽到我喺度講嘢嘅聲，我即刻安靜晒。真係太安靜，安靜到我以為出咗事。實在太過安靜啦，有啲唔習慣。因為我一習慣開 water， 我都係唔吹水住，我有啲驚，因為我一唔習我屋企又多咗一個人。但咁我睇人啦，咁我繼續。OK， 頭先加入嗰個人又走咗，而家嚟咗一個叫一成嘅人。我計下先，呢條數1成。我真係1咯。OK， 咁我哋繼續。其實 OK， 我覺得呢集時間應該差唔多。可能要有第3集，亦即係第4集嘅意思，即係第4個片段。希望今集可以完埋佢。OK， 而家係不必要嘅部分，因為頭先呢啲我已經玩過，咁所以呢個部分我雖然唔會用快鏡，但係我會直接跳過佢，咁你哋就唔需要睇到呢個位㗎啦。想睇嘅話，可以褪翻前或者去前一段睇嘅。Alright， 咁我又翻返嚟呢個位。OK， 我記得失敗嘅位好似係呢度左右，我記得唔係呢個位，因為呢個好又差啲失敗嘅。我記得，我靠，係上第2集啊，定係真係繼續呢一集嘅天人講？有呢個唔係可以上去嘅咩？唔得嘅，都係要呢個窩殼咁樣上去，呢個紅色嘅窩殼咁樣上去。我應該係啦。有興趣嘅觀眾可以挑戰下，咁就如果成功嘅話，就話俾我聽，就真係咁嘅事啦。因為仲有少玩炮塔，呢個景觀好似有啲靚。其實我記得好似而家呢個位好似已經成功挑戰上次一部分，而家我先俾佢扣跳。等等，呢個位係咪可以直接跳位㗎？可以喎，唔使關注我，真係訂閱我，咁就可以知道更多呢啲如果可以咁樣㗎嘅知識，就係睇下啲遊戲好睇嘅影片。咁我希望今集應該可以完埋佢啩，所以如果唔介意嘅觀眾可以睇耐啲，或者開2倍或者1.5我都唔介意。總之最好你哋就睇晒啦。因為我拍咁耐都係想嚟睇下嘅，咁所以唔介意嘅觀眾可以留低，開快嘅我都唔介意嘅。總之你哋就留低繼續睇啦。因為前面好似廢話吹水講得太多，有啲我好滑，我唔希望我喺呢個位失敗，但係即係會踩一踩扣血。Yes，OK， 呢個我覺得
我挑戰咗我自己啦！我之前係唔成功嘅基本上，我竟然成功咗啊！今次我成功突破我自己啦！有呢個啱嘅就係咁樣可以喺呢個位，其實佢冇咁樣嘅，又唔希望跌翻落去。訂呢個越嚟越難啦！記得訂閱同喜歡，令我可以成功。多謝。我可能頭先個心仲未準備好，一準備好就好有奮鬥力。OK。Alright， 我哋就係完啦，我哋就係成功突破我哋自己啦。No way， 呢度好窄嘅冰啊 ！No， 好彩我跌得唔係幾多，下面好彩係有啲嘢佔住。OK， 我相信只要我哋不斷突破，我哋始終會有一下係成功嘅。所以呢個就係點解會有話失敗就是成功之母嘅原因。只要我哋無數次嘗試，總會有一次係成功嘅。加油！我相信我哋可以嘅。我亦都相信在座各位嘅眼前嘅觀眾都係可以成功挑戰到呢座塔嘅。因為人人都有自己嘅唔同長處，我相信有啲人可能強啲，有啲人可能弱啲。Yes， 咁我哋就可能因此然後有啲人成功又唔成功，就講翻俾你聽，大概點樣玩就可以噶啦咁樣。咁啊，令我哋自己可以再進一步。Yes， 由呢個位記得訂閱同喜歡，我就可以成功挑戰噶啦。Yes， 多謝。有呢個位我估啦。應該係啲黃色嘅透明，總唔會可能嘅。通常都有呢個 yes， 呢個位應該直接過，係有啲傻。OK， 咁啦，我唔希望喺呢個位失敗。OK， 我哋就係成功啦 ！Yes， 邁向再進嘅一步。我唔希望喺呢啲位失敗啊！最後啦，留低啊，唔好走啊！呢位非常之爛啊！呢度塔真係有人成功到咩？不過我相信在座各位都係一度相信我可以成功，所以我會繼續努力嘅。呢個就係我頭先所講嘅失敗對成功之母嘅意思。但係而家好似講到好似係中文老師咁嘅。我唔係拍緊片咁樣啦，好似突然間講成語嘅。OK， 我哋繼續。我又喺度吹水咯，我覺得。Bro， 呢個咁闊嘅，我就覺得咁多位，你覺得 ？OK， 我嘅極限，因為呢個係冰，所以好滑，又有啲夾住咁樣，好難行。咁所以我嘅極限就係嗰個位置。咁你哋可以挑戰到我嘅極限嗎？可能可以挑戰到我嘅極限呢？咁多層，有一日跌咗去。咁你哋可唔可以挑戰我嘅極限呢？咁今日呢，我就有一時記得返一個人，我想喺邊度講拜拜都得。咁呢，今日嘅影片就差唔多到呢度。咁多謝各位收看有培根，拜拜。記得訂閱同喜歡我有培根。之後亦都多謝一度訂閱，然後收看我嘅更多頻道。咁我而家嘅目標係50訂閱，咁我而家已經48訂閱，我仲有2個訂閱就可以達成我第一個目標啦。咁記得訂閱同喜歡我有培根，多謝收看今次視頻，拜拜。